係姜濤啊！係咩？Sorry 喎，咁啊，好 cut，好呢個唔會 cut 嘅。爭啲咯，我覺得爭少少咯。今年嘅運勢咧係有上升嘅趨勢㗎。係168.5啫，冇嘢嘅嚇，都靚仔嘅。咁其實佢嘅票倉都好穩㗎喎，有少少恨鐵不成鋼嘅感覺啦。應該就最有機會，我最喜愛男歌手喎。佢隻牌係全組牌裏邊最靚嘅一副牌嚟嘅。歡迎嚟到玄學關注組。咁我哋呢個節目呢，就講下啲玄學嘢啦，用啲玄學嘅方法呢去預測下一啲嘢啦，咁啊估下嘢嘅啫。咁啊大家唔好咁認真喎嚇，估中就開心，估唔中呢都開心嘅。咁啊當係一個娛樂啦，唔好太認真。咁啊但係我哋請嚟嘅嘉賓就認真嘅喎，佢哋好認真去學習佢哋嘅術數啦，學習佢哋嘅卡牌啦。咁我哋呢，今日就請到我好朋友啦。喺英國嘅娜姐，娜姐你好啊，娜姐。Hello， 大家好啊。Hello， 你好啊。好耐冇見。好耐冇見啦，喂，今日又請你嚟估下嘢喎。之前咧其他節目有冇請過你上嚟㗎？我記得。之前請過一次啦，我上過去嗰個講鬼故嘅節目啊嘛。係喎，嗰個喎。咁啊，而家就搬咗過嚟呢邊啦，我哋就玩啲比較陽氣大啲嘅嘢啦，我哋去做一啲預測。好啊，好嘛？你都有留意香港樂壇啦，係咪啊？有啊，就係叱咤啦嘛。係啊，我都想知道邊個會贏。係咪啊？喂，咁我之前咧就WhatsApp 同你嗰度溝通過啦，咁就話不如我哋估下今年叱咤嗰個攞獎嘅情況係點樣嘅？咁啊，大家最關注嘅就梗係男歌手啦、女歌手啦、組合啦，係咪？冇錯，都係呢三個，通常都會俾人大家一齊去投票選出嚟嘅一個結果。係咯，公平公正公開啊嘛，呢個了解嘅。冇錯。咁我哋就試下反翻轉，我哋用另一個方法去試一試去預測今次嘅賽果。咁我哋而家今次係用邊一個方法去預測嘅？我哋今次咧就會用雷諾曼卡牌啦，去睇一睇每一個歌手佢哋嗰個今年嘅運勢係點樣樣，從而推測佢哋邊個最好運，大概邊個會贏得出呢個結果。咁呢個卡牌咧，可唔可以都 show 一 show 俾我哋睇，大概係點樣㗎？咁咧呢個卡牌咧就係我自己設計嘅，咁係雷諾曼卡牌嚟嘅。咁佢哋通常有48隻啦，咁每一隻咧都係一啲好簡單嘅圖案啦，可能係一啲船啊，或者啲鳥啊類咁樣嘅圖案啦，星星啊咁樣嘅。咁每一隻卡牌咧都會擁有佢自己天賦嘅能量喺度嘅，可能有風火土水又有啦，咁可能有啲會行動派啲嘅，有啲可能會靜啲嘅咁樣。我哋可以用呢啲咁嘅唔同嘅元素咧，去睇得到每一個歌手佢今年咧嗰個實力去到邊度啊！咁呢個卡牌其實你自己設計啦，咁係咪有得賣啊？幫你賣下廣告先。係啊，而家已經賣緊啦，已經有現貨可以啱啱翻到貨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對呢副雷諾曼卡牌有興趣咧，可以聯絡我㗎。好啊，喂，咁嗱，又係嗰啲啦，留意呢條 link 啦嚇，咁就自己去買啦嚇。係啦。咁啊，叫稍後佢同事 key 翻上去啦條 link 啊。好啦，喂，咁我哋回歸正題啦。咁我哋講下嗱。咁一估啊估，不如估男歌手先啦。咁啊，今年我截到今日拍攝為止咧，我知道嘅資訊咧就係男歌手最後5強啊，包括係邊5個咧？包括係 MC 張天賦嘅，咁啊林家謙啦、姜濤啦、張敬軒啦，同埋 Anson Lo 盧瀚霆嘅。排名不先後㗎，我唔知邊個打邊個㗎嚇。咁啊，而家不如交俾你預測一下好唔好啊？嗱，咁講到如果我自己本身咧，唔好睇牌住，唔好抽牌住啦。我自己本身就中意張敬軒嘅，係，因為始終張敬軒咧都係我依個年代啦，依個 age 咧，佢裏邊聽住佢啲歌長大啊，本身自己有個情意結喺度啊。睇下究竟邊一個有機會啲啦。我而家見到嗰個畫面上邊嚇，嗰個畫面上邊有5組卡牌嘅，咁啊張敬軒係屬於邊一組卡牌㗎？張敬軒咧就屬於嗰把鐮刀同埋一個分叉路嘅。等我睇一睇先嚇。係啦，好。OK，嗱，咁啊，而家我見到咧嗰張卡牌咧就10號啦，係一張鐮刀嚟嘅。咁22號咧就係一個好似路牌咁嘅嘢喎。咁如果咁嘅走勢，會唔會係我見到個鐮刀下邊咧又有啲稻米啊，或者係麥田咁樣咧？係咪即係話佢即係有收穫咁嘅意思啊？可能
嗱，你都有少少慧根啊！鐮刀呢個咧就其實真係講收割呢一樣嘢，但係咧喺呢個牌組裏邊咧，我哋會見到係一個好突然嘅一個切割點啊！咁咧佢呢件事咧就好似好強勢咁樣將一條好長嘅路一嘢切咗落去一樣，就暫停咗咁樣嘅意思嚟嘅。咁因為咧前邊咧點解要暫停咧？就因為後邊咧有一張分岔路，即係代表咧佢可能喺呢個同一個道路上邊咧，佢開始去諗點樣行呢條路，佢有幾個唔同嘅選擇。佢未必係想好似以前咁行同一條路，所以咧今年嚟講咧，佢係有啲新嘢諗，而佢幻想佢啲想嘅嘢咧，未必係真係想背朝住一個攞獎嘅方向去行，反而佢轉咗少少跑道，係啦，咁所以咧可能咧對於攞依個獎嚟講咧，佢又唔係話即係咁想去攞依個獎咯。哦，咁會唔會係其實佢會讓俾啲後輩去攞啊？有可能啊，可能係咁樣啦，因為我見到張敬軒其實近來咧，佢今年咧都有開到一啲學唱歌嘅一啲學習班啦，咁樣樣噶嘛。其實佢都志在好似有啲想去提攜一啲後輩、一啲新人咁樣樣啦。咁可能呢個都係佢今年走嘅方向。哦，咁呢個都好清楚明白了解喎，因為其實見到佢啲報道啊，或者好多有時好多訪問啊，其實都係講緊咧，佢係專注咗去教學嗰方面啦。咁可能嗱本身阿張敬軒咧就2023咧就已經係攞咗我最喜愛嘅男歌手㗎啦。咁其實攞咗2屆嚟講，可能佢都覺得夠皮嘅，係啦，都話已經完成咗個 task 啦，咁樣係嘛？係啦，咁所以可能佢今年就未必話真係咁想要呢一個獎，即係唔係咁方向。係，因為今年我見佢啲派台歌咧，都係啲合唱歌比較多啲。咁啊，同 Tyson Yoshi 啦合作啦，咁啊同阿容祖兒啦，咁啊 M 記嘅歌啦，咁啊冇乜特別話，即係做一啲作品出嚟咧，去為一啲獎項咧。有時好多時我哋都知道噶嘛，你做啲歌出嚟，梗係想攞獎嘅，咁但係佢又唔係話即係好多個人嘅作品咧。咁啊，唯一今年就係做咗903嗰個 live 咁樣咧，同阿鄭秀文嗰個咁啊最多新聞就係呢個啦。我以我睇啦咁樣。好，咁以上就係。係啊，咁我覺得所以就麻麻地。係麻麻地啊，應該都唔係佢啦，今年係嘛？爭啲咯，我覺得爭少少咯。好，咁我哋解構下下一個啊，下一個你想解構邊一位咧？俾我哋聽一聽咧。如果下一個我想解構咧，係林家謙啊。林家謙佢係屬於邊一組啊？林家謙咧就屬於男性同埋一個命運之輪，即係 Man 同埋嗰個 Fortune 嘅組。哦，有個男仔，即係28號有個男仔，42號有個好似抽獎箱咁嘅狀態嘅摩天輪咁樣嘅嘢，係咪嗰個？係啦，冇錯。個男仔都幾似佢喎個感覺。咁啊，交俾你啦，你解構下啦佢嘅走勢。咁其實呢個男性嘅力量咧，其實都幾好，即係代表其實因為男性力量我哋比較剛陽啲啦，即係有啲 powerful 啲嘢，咁所以代表咗其實佢嘅作品咧都有啲力量喺度嘅喎，即係喺個市場上都係一個比較受歡迎嘅一個產品嚟嘅。咁咧當然對應翻一隻命運之輪嘅牌咧，即係其實我講命運之輪好多時候咧都會講緊今年嘅運勢咧係有上升嘅趨勢㗎，而且咧佢係一個幾好運一個啟動嚟嘅。咁所以咧，感覺上咧，佢今年嘅運勢都唔錯嘅。咁如果咁樣聽落，佢都有啲機會喎。因為咧見到資料顯示嚇，2020年咧同埋2025年咧2次佢都分別入圍咗呢個我最喜愛男歌手嘅5強嘅。咁今年咧都好進取嘅喎，4首歌嘅喎。咁啊有2首咧都係冠軍歌嚟嘅，包括咧呢個春日部啦，同埋呢個夏日之子都係冠軍歌嚟嘅。咁都一連4首其實都算多產係咪？咁啊都有啲競爭嘅心態喎，係嘛？係啊，其實佢今年都有啲競爭嘅心態，但係命運之輪呢一隻牌咧，其實都好講彩數，即係一係好一係唔好噶嘛，唔係一定寫包單一定會贏嘅。咁所以咧喺呢一方面嚟講咧，都有少少嘅不穩定嘅情緒嘅。因為佢個輪一路喺度轉動，所以變咗唔係一個好實在嘅狀態啦，係嘛？係啦，冇錯。咁但係見嗰個28號嗰個牌，佢都幾淡定嘅個人，可能都覺得自己有啲機會。係啊，其實佢都有少少嘅信心喺度，喺暗馬底裏邊都沾沾緊。今日有才華嘅，的確呢個人。咁啊呢個我哋解構咗2個啦，咁我哋第三個我哋去解構邊位先？我哋第三個揀下 MC 啊 ，MC 都幾型啊。MC 係啊，MC 型。MC 係168.5啫，冇嘢嘅。
都靚仔嘅。唔緊要，好多時候矮仔都好受歡迎嘅。都啱嘅，都啱嘅。咁我哋個卡牌上邊咧係邊一組係顯示係阿 MC 嘅？係啊，MC 咧個卡牌咧係一個鬧同埋一個天平嚟嘅。一個鬧同一個天平，即係個左上角嗰度啦，35號牌嗰一個秤，同埋一個咧46號牌嘅一個天平咁樣係嘛？係啦，冇錯。OK 啊，請你解構下啦。咁咧，佢抽到呢兩隻牌咧，其實都係一個好穩定嘅一個情緒嚟。咁首先我哋講緊一個鬧啦，係一隻船去坐落地下度咬實個地下，等隻船唔好漂浮噶嘛。咁係一個好穩定嘅狀態，即係代表住咧，其實佢個底蘊都好強下㗎，佢實力都好雄厚下㗎。而且咧，佢個粉絲個黏連性咧都比較高啲嘅。咁咧，至於一個天平咧，天平嘅人咧，其實佢講緊佢好識得去做一個平衡感啊。即係佢喺創作之外，其實亦都好照顧啲 fans 嘅喜好啦，各樣嘢。咁所以咧，其實佢可以好容易咁樣去攞到大眾喜愛嗰種感覺。咁所以成件事加埋一齊咧，其實佢嘅票倉都好穩㗎喎。佢有一班好忠實嘅 fans 喺度同佢一齊玩㗎喎。佢嘅大眾緣亦都唔錯啦。咁如果照你睇佢嘅成數咧，你覺得高唔高嗱？因為本人咧其實係覺得佢係應該攞咗好耐。係，但係咧今年咧。都好講真嗰句，平衡同穩定咧都係可圈可點噶嘛。平衡好好啊，做到好好，好多 fans 同埋個歌手佢自己本身都攞到個平衡點。但係因為太穩定啦，就係太穩定咧。如果你要攞獎咧，係要爆上係一個爆炸力，係一個好大嘅能量。但係因為佢太過平穩嘅關係咧，喺呢個爆炸力度咧又喺度爭少少，個力水又爭啲。可能個人都係隨和啲係嘛，唔係咁。暫時未儲到有咁嘅力量去攞到嗰樣嘢，係咪咁嘅意思啊？係啦，係啦，佢唔夠 aggressive，我覺得佢。咁啊，祝福下佢啦嚇，咁我都希望佢攞啦，咁希望今年係佢啦嚇。好啦，咁我哋而家我哋講咗幾多個啊？我哋講咗3個。我哋講3個。係啦，仲有2個，咁下一位係邊位先？係下一個，我想講 Anson Lo 啊。Anson Lo 都係大家好想攞獎嘅人啦。Anson Lo 都幾多 fans 嘅喎，真係。係啊，所以都要小心啲講啦。我記得就啲 fans 啦。嗱，應該就唔會㗎啦。我講一講佢嘅資料啦。其實佢2021年咧，去到2025年咧，係連續5年咧係入圍咗5強嘅喎。咁啊，當中咧就2022年就攞咗我最喜愛男歌手啦。咁啊，今年都進取嘅。咁啊，4首歌㗎啦。咁啊，其中一首咧，你都有今日咧就攞咗冠軍歌嘅。咁啊，都屬於多產啊，一年有4首歌咁樣，咁啊又點睇盧瀚霆Anson Lo咧？Anson Lo咧有少少恨鐵不成鋼嘅感覺啦，因為咧佢今年嘅運勢對應嘅卡牌咧係一隻棺材同埋獅子啊。OK， 係邊一組嚟先？等我睇一睇先嚇。係右下角嗰一個係啦。係啦，右下角嗰個卡牌啦。咁咧，呢兩隻卡牌其實有少少衝突嘅，我覺得，因為一隻係比較好嘅牌，第一隻咧係比較冇咁好嘅牌嚟嘅。因為感覺上嗱，我望到啦，咁獅子其實佢好似好威猛啊，好王者嘅感覺啦。但係咧，左手邊嗰張咧嗰個棺材嗰個位置咧，就好似即係冇咗生氣咁樣。Exactly 就係咁樣啦，佢嗰個感覺咧就係其實。棺材啦，我哋講緊係一個盒啦，係一個圍住自己、困住咗自己，係一個困局狀態嚟嘅。咁咧就感覺上咧就好似冇乜信號，你或者冇乜生氣啦，好似唔知點樣行出去呢個框框咁樣樣啦。獅子咧其實係一隻好好嘅牌，如果你作為一個歌手咧，我覺得都唔錯，因為係個王者嘅表現啦，咁絕對係一個攞獎嘅一個好好嘅牌，係一個好好嘅現象嚟嘅。只不過因為佢有隻棺材喺隔離咧，令到佢嘅能量咧低咗啊，所以成件事都好似好想休息啊，好攰啊，好想唞下嘅感覺咯。咁所以今年嘅感覺咧就好似係五波嘅狀態啦。Okay，可能呢幾年佢都攰啦，係嘛？可能係跳得太多舞，跳得太多舞，係佢真係差唔多首都係跳舞歌嘅，咁好體力嘅真係。係啊，係啊。咁啊，呢不過佢嘅粉絲嘅黏連值都高嘅。個人氣都係高企嘅，我感覺上係。咁啊，好似你講咗咁多個咧，都係好壞參半喎。有啲又未必咁有嗰個火氣去繼續，可能去其他方向去做喎。咁啊嗱，我哋 last 啦，其實剩翻一個啫，就林家謙啦。
剩翻我係姜濤啊。係咩？Sorry 喎，咁啊，好 cut， 好呢個唔會 cut 嘅。好啦，姜濤，咁啊姜濤啦，講少少資料啦。2020年啦、2021年啦、2024年啦，其實都攞咗3屆嘅。我最喜愛的男歌手嘅。咁啊，而家我哋就剩翻邊一組㗎？嗱姐個 cut。我哋剩翻有個幸運草同埋一個心心。哦，喂，望落好似幾好喎。係啊，佢隻牌係全組牌裏邊最靚嘅一副牌嚟嘅。咁啊解構下啦，嗱姐。好啦，幸運草啊，大家都知道啦，係一啲小確幸啦，係一啲好突然之間爆出嚟嘅一啲能量嚟嘅，係一個好好嘅能量。感覺上咧就好似有短期爆紅嘅感覺啦，亦都有啲幸運嘅加持喺呢件事上面嘅喎。咁另外心咧就係一個好好嘅一隻牌，好靚，就係好所有嘢咧做好多嘢咧都會上心滿意啦。咁如果對應喺呢個問題度咧，就可以令到啲粉絲嘅力量好大啦，好中意佢啦，好多人愛佢啦，咁樣咯。咁所以加埋呢2個牌嘅牌陣嚟睇咧，我會覺得佢啲粉絲咧係會好踴躍咁樣去支持佢啊，而且係一個好好嘅幸運加持，係會令到佢成件事咧好有機會會成事噶噃。哇！咁聽落咧，其實咧應該就姜濤係最有機會喎，最有機會我最喜愛男歌手喎。係啦，冇錯。如果我睇5個牌組裏邊咧，總括嚟講咧，我覺得姜濤咧應該係比較有機會會攞獎嘅。咁啊，嗱，咁即係你貼係姜濤啦，係咪？係啦，冇錯，我貼姜濤。好啦，嗱，咁啊，如果大家咧貼邊位咧，嗰5個嚇，自己喺下邊留言啦，中意邊個咧就留言啦，推到佢攞為止嚇。喂，嗱，即係多謝晒你頭先咁詳盡嘅資料喎。咁男歌手我哋貼咗啦，咁女歌手就不如我哋下一集再講講佢啦，因為今集已經非常多嘅資料咧，一集搞唔晒。好啊，冇問題啊，我哋下集再見啦。好啊，咁啊，中意我哋節目嘅朋友咧，就記得 like 我哋啦 ，subscribe 啦，同埋咧 follow 翻我哋嘅 IG 啦、Facebook 啦，同埋 YouTube 啦。咁咧，另外咧就又睇一睇呢度啦嚇。咁如果覺得娜姐都貼得準嘅話咧，咁去阿娜姐嗰度拉佢啦，同埋多啲同佢交談啦。有咩問題咧，都盡量問下佢嚇，好唔好啊，娜姐？好啊，冇問題啊，隨便啊。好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好啦，拜拜。